真係走啊！到個斜位等。呢嚿過唔到呢嚿。呢個位嚟打就推。哇！咩閪地方嚟㗎？哇！我聽下嗰啲嘅就勾到有啲心理陰影嘅。好闊啫嗰度。哇！好撚企啊！翻轉頭啊！咩咩？係過路啫。哇！正啊喎，睇住個山頭啊！呢啲咁嘅山頭仲未冚去。係咯，呢個山頭咁㗎嘛。你玩啊！如果即係有體力嘅。過到都驚撚咗，過撚咗呢啲咧，你好撚大，係嘛？你咁放得㗎條路？嗰條路應該行晒嘅。哇！呢堆山韞咗喺度死得啦，幾時先走得啦？屌你啦！又講埋呢啲仆街，真係好撚衰嘅。我行去對面我諗住。諗住畫咗去對面就行過邊度㗎咯喎。我行咯，試下先。過撚咗呢度先。
做嘢你冇失錯。哇，係喎，個風景點啊？要撚咗啲海邊好撚玩喎。係啊。哦，慢動作啊！你睇下幫落得幾點我都係慢嘅啫啊。唔係喎，你快過佢好多。係嗎？係啊。我都已經覺得好撚慢㗎咯，自己。呢度嗰隻啊。好。OK 啊。你行緊過咗啦，直頭。我哋上次係咁行嘅。上次咪我哋嗰邊一路直落咯。行錯路啊？係咯。都係咁落。你睇我哋嗰邊幾順，呢邊好似落唔到咁樣喎，甩甩咳咳。口拎嗰時候啊。都係唔好啦，呢度唔好落啦，落都落咗嚟。行啦，推啦。係啊，我哋上次都係行呢條路，有咩個鬼嘅？咪推咯，係推咗呢度，推咗度落啦，係擺條揾條路啊，係咧，嗰邊有路啊。開頭係好撚斜㗎。啱唔啱地啊 ？OK 喎。咁辛苦托上嚟。好慢咯，你。係啊。大人快啲條斜路啊！大明呢度好玩啊！唉，邊度啊？嗰幾嚿石過啊？呢度？屌你！嗰邊啊！哇，點落啊呢啲？呢啲得㗎，佢哋跳下跳下就得。哦，頭先呢條佢都玩過，原來。係咯，原來都話我喺嗰邊落㗎咯，我行嗰度。點解係落到嚟？車神出晒界喎，你好仔。出晒。靚哥嗰邊，靚哥嗰邊，靚哥嗰邊，轉嗰邊，阿哥，轉去。有冇拍緊？你冇鬥佢，點解又冇拍緊咧？風險嘅呢度。即係一路係呢個山頂嗰個山直咁行。係啊，快啊，唔好多嘢啊！攞食物嚟啊！喂，跟我屌你老母，撚錯你啊！跟邊個啊？你飛大石㗎原來。
有行撚錯。啊！頭先早啲唔撚使停嘅，屌你乜照碌落嚟都得嗰嚿閪石。你碌我碌㗎啦，都係腰我針埋嗰嚿唔得，針。嗰嚿飛嘅要。係啊，個腰針埋針咯。我講呢嚿呀。呢嚿係啊，就咁碌。佢行到屌你又跑翻到嚟啦，俾佢跑先啊！屌你，跑得咁撚〜